好啦，咁啊再講翻啦，習近平嗱，佢咧未試過見過一個行家，又係啊，同中共一樣講一套做一套嘅人，就係特朗普啦，係咪？每一句都係大話，咁你都唔知佢邊句幾時講真，因為句句都係大話嘛，係咪？喺你面前講好説話，背後又捅你兩刀，捅完刀又再同你講好説話，咁所以咧，佢哋唔識得面對行家，你知道啦，行家同行家係咪？唔係行家一出手便知有沒有嘅。當你都遇到相同嘅行家嘅時候，你就開始諗噶啦。你又是習近平咁多疑嘅人啊，哇！呢條友會唔會㗎？信唔信得過啊？佢係好貪錢，俾錢搞唔搞得掂咧？佢會唔會收完錢都照搞鳩我咧？嗱，呢個係習近平最擔心嘅問題。你諗下啦，你遇到一個反口覆舌嘅人，係嘛？前居而後恭，咁你究竟點樣應對佢咧？信佢好啊，唔信佢好咧？嗱，佢做嘅嘢又好似同我好 friend 喎，又好似好親共喎，但係佢喺出邊做嘅嘢，每一樣嘢都令到我好撚痛喎，係咪啊？咁點算咧？